咁呢套嘢咧，我哋係超級精選嚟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咧，佢係來自我哋日本沖繩島好珍貴嘅 Shell Ginger 啦。咁我哋咧公司咧特登咧係揾人咧畫咗呢個 Shell Ginger 嘅圖。咁咧呢個農場咧就喺我哋沖繩島嗰度嘅。咁咧呢個Shell Ginger 農場咧就係同日本嗰度咧 approve 先至可以喺嗰個保護區嗰度咧買到個農場。咁而家咧我哋就喺嗰度種緊同埋蒸餾緊呢個 Shell Ginger Essential Oil。咁你睇呢個盒咧係超靚啦，粉紅色啦。咁呢套裏邊咧就有兩支嘅喎，呢兩個嘢咧係唔同嘢嚟嘅喎。一個咧係 gel， 一個咧係噴嘅。咁呢個 gel 咧我哋咧可以開出嚟試。咁咧首先擺咗喺度咁樣先啦。咁咧裏邊有張卡仔係話俾你聽咧點樣用嘅。咁你可以將個 gel 咧去稀釋佢啦，唔係即係將佢攞嚟做精油嘅稀釋啦，即係當 V6 咁樣用啦。但係呢個就水用嘅。咁咧我自己咧就已經用緊㗎啦。咁咧呢個我覺得最神奇咧，就係我哋有個朋友咧去喬圖嘅時候咧就起晒 rash， 咁跟住咧佢就揾呢個嚟敷，因為我哋嗰陣時去到喬圖嘅時候可以買嘅，咁佢就揾呢個嚟敷面當 mask 咁樣，咁佢就 calm down 咗，跟住佢翻到嚟香港咧晚晚攞嚟敷面當 mask 咁用。我2個禮拜之後見佢咧，佢個面咧係光咗、脹咗，即係彈咗，同埋佢原本個面有陣黑氣嘅。冇咗嗰陣黑氣咯，超勁！嗱，我而家咧切少少俾你睇下。呢個係新嘅，所以咁嘅形式嘅。咁佢原本咧就係愛嚟咧當 V6 咁樣用，就冇咁油淋淋啦。咁佢就好水潤嘅，我搽下佢就會入晒㗎。咁佢裏邊咧除咗有花水之外咧，仲有嗰個hyaluronic acid 啊，即係叫做中文叫咩酸咧？叫做咩酸咧？我都唔係好識添。叫做有嗰個花水啦，跟住咧就有hyaluronic acid， 中文呢度冇寫添，即係嗰個好保濕嗰個咩酸咧？透明質酸啊，係啦，透明質酸超級保濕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咧見到阿 Gretchen King 搽咗咧，佢又係搽咗2個禮拜，又係個面咧靚咗光咗。咁當然你唔係淨係搽呢個嘅，你要咧就噴呢個水。咁呢個咧就係花水加精油，花水加埋呢個Shell Ginger 嘅精油。咁 Shell Ginger 有咩好處咧？就係當地嘅人咧就係愛嚟沖茶飲啦，同埋愛嚟護膚嘅。佢可以保濕，因為沖繩島咧係全世界咧其中5個叫做長壽嘅地區。咁佢哋就發現咧應該同呢個 Shell Ginger 有關。咁呢家就可以愛嚟噴面啦，好香嘅，噴俾你試下啊！